多謝主席，我非常之支持呢一個皇崗口岸一地兩檢嘅立法建議嘅，相信呢都會為我哋嘅旅客呢帶嚟非常之大嘅便利啦。咁而家深圳灣我哋用即係刷面形式過關呢，其實大家都好歡迎嘅，即係快好多，好方便嘅咁。我亦都即係好開心見得到呢文件裏邊講呢，就其實同內地嘅單位呢都係保持緊密合作，以前瞻性嘅策略呢同埋善用科技呢去提升呢個通關嘅。主席啊，琴日咧喺北都嗰陣時候考察咧就。陳美寶局長都講咧，即係政府會全力推動低空經濟嘅發展。咁咧就我哋各個口岸呢，其實都係要考慮咧未來即係低空經濟無論即係貨流啦，同埋即係跨境嘅貨運同埋人即係人個交通運輸咧如何去處理嘅。咁咧皇崗口岸呢，其實都有地方。咁當然啦，即係之前嗰個規劃嗰陣時候咧，未考慮到呢個低空經濟嘅發展。咁但係未來咧，其實就希望即係局方都可以同即係深圳方咧，即係內地去商討未來喺低空經濟嗰個部署係點樣呢？因為未來咧，我哋希望見得到嘅咧，都係喺香港，可能任何地方起飛都係可能去經唔同嘅口岸呢，就去落地去做即係可能一地兩檢最好啦。如果飛去皇崗落嚟檢完之後呢，其實就可以飛去內地嘅任何嘅地方嘅咁就皇崗我哋知道就集中做即係旅客嘅檢查啦，咁所以主要係人流嗰方面。咁即係同車一樣，而家呢，即係有人行路過，跟住就車過。咁未來呢，其實都有無人機載人呢，就會即係經過啲口岸嘅。咁唔知未來嗰個安排同埋規劃而家開始商討未呢？唔該，主席。係，多謝主席。咁其實建基於咧，而家我哋首批有38個呢個嘅監管沙盒項目嘅經驗啦，我哋咧嗰個發展低空經濟組咧，其實已經咧係準備推出呢一個進階版嘅監管沙盒 X。咁呢個咧就係話喺安全為首要嘅大前提底下，同埋喺風險項嘅情況底下咧，我哋開始係重點測試跨境路線一啲嘅技術，一啲嘅比較複雜啲或者係一啲係比較複雜啲應用嘅場景。我哋呢個工作小組呢，正在係審視緊一啲相關嘅申請呢，係會係適時呢就講翻我哋嗰個計劃嘅詳情係點樣嘅咁我哋都明白到咧呢啲嘅跨境嘅低空經濟呢，係必然係有個嘅價值喺度嘅咁，但係我哋要喺合乎呢嗰個法例法規安全情況底下呢，去推薦呢個嘅地方。咁當然啦，我哋是否能夠利用呢一個嘅新皇崗口岸呢？呢個都係我哋考慮之中嘅。多謝主席。主席，希望即係局方即係喺個工作小組嗰度啦，即係都係商討一下因為部署唔同嘅升降點呢，其實對發展低空經濟呢係即係非常之重要。咁而同埋唔同嘅口岸點樣去部署呢個清關同埋升降點整體呢，其實肯定係要需時間，亦都要同內地商討嘅。咁希望早啲去傾，早啲有頂層規劃呢，就早啲去考慮。咁就譬如我哋唔同嘅口岸設施，如果需要有改建等等呢，亦都要早啲去安排同部署咯。咁就希望即係全面發展低空經濟嘅時候呢，就每個關卡我哋都可以部署得好咯。哇！局長仲有冇回應？多謝主席。係呢個其實我哋正就係進行緊呢個就係我哋嗰個監管沙盒 X 嗰個計劃入邊嘅考慮嘅地方嚟嘅。多謝主席。